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康仔。今日係2月21號，我係康仔。聽日就係5公里寶礦力比賽嘅日子。明日嘅目標咧就係跑入18分10秒入面，創造翻自己個 PB。我而家就 jog 緊啦，jog 咗10公里，jog得好穩啦。之後呢個係個訓練啦，同埋着嘅衫。好，啱啱咧就影完啲裝備嘅相，咁而家咧就準備瞓覺。9點21分，啱啱 send 咗個 IG post，就估下聽日嘅 PB 成績，做個好運啊！就準備瞓覺，上床。我唔理呢個係發帶定係頭帶啦，會帶嚟瞓覺，遮住對眼，讓我瞓得好啲咯。係，呢個係我訓練計劃，呢個係我張床。Good night，加油！早晨啊，各位，啱啱瞓醒，而家時間係5點29分，咁而家去梳洗下先。咁咧係比賽日2月22號。衝緊寶礦力，吹下個頭先，個頭太亂。上號碼布先。OK。可以3142，依家去放鬆下隻腳，跑冇足。我哋而家食嘅椒麥皮饅頭蛋，再加呢個。好，啱啱食完嘢，換好衫，而家出門口。上車上車，落車，係落車。有錢。成功咗個金蛋，而家飲兩公司，而家去個廁所先。咁咧呢一段就係話寄存行李啊。好，畫面一轉呢，依家就係10公里準備開跑，咁我哋就嚟熱身，咁就嚟幾組衝刺跑啦，再加一啲慢跑同埋拉筋動作。個天又幾唔錯，個海又幾靚，快拖！哇！咁快就準備起跑啊！咁我跑得幾順利啊，咁我最後尾又跑到17分44啦。跑完17分44，盡力。好，啱啱跑完5公里，而家去攞嘢食，攞嘢飲，去咗 PB，跑18分入面，收。氣温係10分之好。我哋啱啱幫我學校嗰啲其他參賽者影相錄影起跑，佢哋係第二組5公里，咁我第一組5公里已經跑完大概1個鐘有多，咁依家去舞台隔離睇下，因為好似有得攞獎。咁呢度咧就話組別第2啊，有獎攞啊，耶！好，依家去舞台隔離行下，有幸攞個5公里第2。咁啊，包括咧係有咧我哋嘅 Mel Junior 嘅5公里 Mel Junior 一組 Mel U。多謝。咁呢度就話佢頒咗勁耐都未頒到啦，原本係9點15頒，但係依家到10點啦，就快都仲未頒到。第2名3142號嘅劉義康，仲有我哋第1名3146號嘅撈少租，頭先叫咩名？係咪康仔啊？哇！你班 friend 咁支持你。OK， 依家去包完咗啦，依家去攞嘢飲下先。佢就話無限供應嘅，佢就話，咁我都無限攞啊，咁佢應該都唔會嬲㗎啦。
而家係10:56，而家搭旅遊巴翻返學校。咁但係今日呢，算係圓滿結束咗，完成咗 PB。拜拜。好，依家返到屋企，依家食完午餐啦。時間呢應該2點幾，好，而家沖翻個涼先。加油！祝各位馬年破 PB 啊！加油！再加油！越跑越有啊！拜拜。